甜品咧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做一個咧就係近期非常之大熱嘅一個小杯蛋糕 cupcakes。新奇士嘅檸檬啦，個低筋麵粉啦，同埋泡打粉啦，有雞蛋啦，牛油呢一個咧係一個70克嘅室溫牛油，普通嘅砂糖啦，牛奶啦，同埋咧仲有呢一個蛋糕嘅其中一個主角啦 ，poppy seed 罌粟子啦。咁我哋首先咧第一個步驟咧刨咗檸檬皮先。嗱，咁榨汁之前咧有啲小巧妙嘅，如果你想佢咧更加 juicy 啲咧，可以將個檸檬咧擺喺張台度咧，用隻手碌一碌佢。咁陣間我哋個檸檬汁咧大概咧都係用2茶羹到嘅份量嘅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咧將麵粉咧過咗篩先。咁好啦，咁個雞蛋我哋咧都跟手咧打勻佢，將呢個室溫牛油咧放落玻璃兜度先，就將砂糖咧倒埋落去，將呢一個牛油同埋呢個砂糖咧，而家我哋咧就要將佢哋咧撈埋一齊，企喺度啦，由佢自己喺度自然咁樣一路轉啦，上上下下咁樣喐下佢喎，打到咁上下，我又會用個膠刮咧去將嗰啲牛油咧撥翻去中間。咁頭先我哋已經咧就發打咗嗰啲蛋液啦。咁記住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咧一次過加晒啲雞蛋落去。我就先咧開咗機咧打勻咗佢先，打到咧完全確實見到嗰啲牛油啊同個雞蛋咧已經混合咗咧，我先至再落第2次嘅蛋漿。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頭先我哋炸好嘅新奇士檸檬汁啦，同埋新奇士嘅果皮咧，而家加落去啦。咁檸檬汁咧，大概我建議呢個份量咧就加2個 teaspoon 都夠啦。嗰個 spatula 咧去將佢撈埋一齊咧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加完檸檬汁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頭先我哋已經篩好咗嘅粉咧，而家咧先加大概咧1半嘅份量落去先，然之後咧就用呢一個 cut and fold 嘅方法。就係咧喺中間攞刀抄到落底，反翻上嚟。我哋就將部分大概差唔多1半到嘅牛奶咧加埋落去，我哋就再加埋剩翻嘅麵粉。好啦，然之後加埋我哋最後嘅奶啦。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個罌粟子 poppy seed 加埋落去啦，然後將佢 cut and fold 撈埋一齊。粉漿咧就擺落去我哋預先預備好嘅一個焗盤，嗱就咁將佢咧 fill 到大概7分滿就 OK 嘅啦。咁個焗爐咧，我哋頭先咧就已經預熱咗，用咗180度嘅溫度。好，然之後咧我就加啲豬豬啦。好，完成啦。